好啦，今日咧就嚟到咧天神內臟啦，就位於天神嘅一間炭火燒肉嘅，係啦。咁我哋就 order 咗用 Apps order 咗啲肉咧，佢就之後咧就即刻送我個炭爐過嚟嘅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一開始咧飲一杯細細杯啤酒先。我依家咧主要咧就係嗌內臟嘅店啦，咁啊嗌咗之後咧，首先嚟咗咧就係一個牛心啦，同埋一個牛肝啦，呢個牛心係啦，呢個整個牛肝嚟嘅。係啦，同埋一個牛脷咯，係啦，哇，睇落都好新鮮啊！哇，跟住咧就有呢個高級嘅牛脷啊，咁啊有洋葱喺邊嘅，哇，好啦，啲嘢食差唔多到齊啦，咁啊軟腸啦、菜啦，跟住呢個係卡路比啦，即係一個牛五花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牛心嘅刺身啊，係啦，呢個好吸引，係啦，跟住有牛心啦。牛肝啦、葱嘅牛脷啦，同埋普通牛脷。好，咁而家就繼續燒肉啦。